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呢個德國嘅弗倫斯頓市，咁咧我哋依家睇到嗰啲好似係好舊嘅嘢咧，就真係好幸運咁啦，就係冇俾呢個盟軍就轟炸過嘅。咁依家我哋一路行咧，咁其實呢啲係見到係好現代化嘅交通工具啊！嗱，呢個雙層巴士咧，好啦，呢個咧就相信係指以前嘅皇宮㗎啦。依家我哋去邊度咧？就入嚟呢個係叫做皇家花園嗰度遊覽㗎。係啊，呢個係弗倫斯頓嘅歌劇院。呢度咧就係皇家花園啦，係嘛？咁就我哋睇一睇嗰個建築嘅風格，係都係呢啲叫做巴洛克式嘅。好啦，另一個角度睇下呢個皇宮啊。雖然咧重修，咁其實咧好多嗰啲都係炮火嘅痕跡嚟嘅。佢就算係炸唔到咧，都已經係燒到黑掹掹嘅啦。咁呢個皇宮係一個典型嘅例子。好啦，依家咧我哋有啲時間，咁就喺度雨中散步啲花真係好靚咁其實咧呢度係德國弗倫斯堡嘅嗰啲係街頭嘅休憩區嚟啫。真係嗰啲花真係靚得好緊要咁我哋依家就因為想去食飯，所以依家就未到食飯時候咧，我哋都入去步行街度行下先。咁呢個咁嘅噴泉咧，其實澳門都有一個嘅不過澳門嗰個咧就喺度好偏遠，就冇人欣賞呢個就大眾化啲啦。依家睇到呢邊咧，就係屬於西柏林嘅地帶啦。咁即係東西柏林咧，就係呢條圍牆開始分隔嘅。東德呢度咧，呢條河真係好靚嘅。依家我哋睇到呢啲咧，就係遊河船嘅。前邊咧嗰兩個塔咧，其實就係一條橋嚟嘅，真係好靚。我哋依家睇到呢個柏林圍牆咧，其實同一啲廣告板係冇乜分別嘅。依家咧就將佢俾嚟開嚟做塗鴉牆啦。
而家睇緊呢個咧就係柏林嘅標誌啊，布倫登堡嘅拱門。咁其實咧呢道門咧就我哋企喺呢個位置就係東德嘅時代嘅東德嘅地區。咁過咗去對面嗰度咧就係西德。咁依家咧就都冇分係乜嘢德啦。咁依家咧因為喺度做緊呢個演唱會嘅 rehearsal， 咁所以咧就依家就睇唔到嗰個正面啦咁我哋就唔係嚟睇演唱會喎，嚟呢度參觀下呢個咁呢度嘅廣場。